Hello，今日帶大家嚟呢個旺角嘅百寶街度睇一睇樓。咁呢一啲樓宇咧，其實都係普遍幾十年前嗰啲嘅樓一樣嘅設計啦。而家見到窗封住咗嗰啲咧，其實都係一啲露台嘅結構嚟嘅。咁如果根據強制驗樓嚟講咧，都係需要做檢驗。咁好多時有啲單位咁佢唔多唔少都有啲裂縫啦。咁佢哋咧就會喺度諗啦，究竟我要做咗維修先揾人驗啊，定係要驗咗先至做維修咧？咁自己做咗維修之後驗會唔會平啲咧？咁今日呢個短片咧就講一講俾大家聽一啲要注意嘅事項啦，好冇？咁好啦，我哋而家行過去對面先。嗱，我哋每一隻顏色咧，你當佢係一個露台啦，藍色一個露台，白色一個露台，淺藍色有一個露台。咁呢啲露台嘅設計咧，嗰陣時嚟講咧，好多時都係有兩個梯形嘅橫梁，承托住整個露台。我哋呢兩條梯形嘅橫梁咧，就叫做圓地式嘅橫梁。咁如果大家大廈個單位咧，係見到類近呢啲裂縫咧，我 zoom 埋去少少睇，就見到呢啲裂縫咧，嗱，好多時呢啲屬於結構性嘅裂縫咧，如果係要維修就要入一級小型工程。OK。咁如果係好似呢條咁樣望落去都好靚咁啊！如果做一啲嘅隨機測試都冇任何嘅空心咧，咁都好理想嘅。咁但係如果係前者呢一條咧，就要做維修噶啦，好大機會嚇。咁究竟做咗先至驗啊，定係驗完之後先做咧？咁當然就係呢個 case，我哋梗係建議係驗完先做維修啦，因為驗樓有一個好處嘅，就係咧做呢啲維修咧，可以由個 RI 親自去代表簽一份一級嘅小型工程。因為根據建築物條例嚟講咧，呢一啲嘅圓地式嘅結構嘅維修咧，係屬於一級嘅小型工程嘅。咁即使意味着你未做驗樓之前，你要想做呢啲咁嘅圓地式結構嘅維修咧，你一定要請認可人士，甚至結構工程師啦，去簽署呢個一級嘅小型工程啦，咁無疑一定係衍生咗一個相對大嘅費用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將呢個維修工作去由未來幫你去處理強制驗樓嘅 RI 去做咧，咁一定慳到一筆嘅簽名費啦，我哋叫做好冇 OK。咁所以如果大家又係屋企有呢啲類型嘅簷篷係牽涉到一級嘅小型工程，又要做維修嘅話咧，咁我哋就建議你喺強制驗樓嘅時候一次過做埋啦。咁避免做咗一啲僭建嘅維修都唔知啦。多謝各位。